哇哇哇！民主党林卓廷、尹兆坚、吴思乐班人又扑出嚟做 show 啦，话要交代调查 CYUGL 案嘅工作进展，以为会爆啲咩劲料猛料啦，点知又系雷声大雨点小，冇料办四条啊！首先，佢哋一直以嚟不停指控 CY 有罪，仲叫 CY 自己攞证据嚟证明自己清白，又话 CY 嘅澄清都系一面之词。如果 CY 唔攞证据证明自己系啱嘅，法庭唔会点睇。哇哇哇！真系错晒咯！按佢哋嘅神逻辑，俾人屈嘅人仲要去搜证证明自己系清白。明白，屈人嘅人就讲咩都得，咁仲成世界嘅？仲有啊，佢哋指控 CY 系咪应该攞证据出嚟先？攞唔到，咁又系咪一面之词啊？既然佢哋觉得有料做 CY， 咁不如直接告上法庭啦。但系由佢哋4月9号众筹开始，开咗足足4次记者会，次次讲嚟讲去都系个三幅屁，根本就拎唔出啲乜嘢实质嘅证据，即系有口话人，冇口话自己。无啦啦又拉埋前港铁主席钱果峰落水。钱果峰2007年做主席嗰阵 ，CY 都未做特首，港铁批咩合约俾人又唔经政府，分明就系林卓廷佢哋冇料报就揽炒啦。呃人都用下脑啊！再睇埋佢哋公布嘅财务状况，当初众筹得嚟嘅200多万已经少咗成1/4啦，但只系得个吉，其中嘅150,000就用嚟请咗个咩英国法律专家，原来只系得出啲咁嘅所谓资料。拍嗰几条宣传片又话要使13万几，仲有众筹公司嘅行政费。居然大喇喇用成10皮嘢，使咗钱又攞唔出证据，仲赖 CY 唔俾证据出嚟。讲到尾，香港系法治社会，乜都要讲证据，有证据先系踢爆，冇证据就系抹黑诽谤啊 ！Understand？ 呃市民钱嚟搞大龙凤，消费 CY 嚟政治抽水，好 cheap 咯。